眾，今日我要同大家介紹嘅菜式咧就係冬瓜盅。冬瓜盅有好多種嘅，包括火腿冬瓜盅，主要嘅用料當然係火腿啦。龍哥啊，點解你塊面咁樣嘅？係咯。你阿龍哥多才多藝啦，佢得閒就做埋 part time 後鑊噶嘛。尋晚俾隻鑊鏟壓親塊面。係啊。原來你只係咁叻嘅，叻過你嗰個李曾超群少少啦。你啊真係叻仔㗎啦。麻麻地啊。包括有鮮蓮子半杯、鮑魚2隻、薑切片、葱2條、酒湯匙、加啲紅葱。龍哥，咩事啊？做咩啊？龍哥，做咩？有條鹽蛇喺碗櫃入邊啊！切，鹽蛇都驚你，搞掂佢啦。切，鹽蛇都好驚嘅。我喺新界住嗰陣時啊，成日揾啲鹽蛇嚟炒蛋㗎，加啲麻油仲香啊！哇！珍媽，你屋企有幾隻雞蛋啊10幾隻到啦。咁我怕唔夠蛋炒喎。好，有冇搞錯啊？生人唔生膽，我去睇下。哇！阿珍媽，你頭先話我哋得10幾隻蛋咋喎？係啊，我怕真係唔夠啊，直情唔夠啊！係有冇搞錯啊？生人唔生膽，鹽蛇都好驚嘅。等我嚟。咁最好啦。喺左邊嗰個櫃啊，成尺長㗎。誒，打死咗啦！我俾你睇好唔好啊？唔好啊！真係唔夠炒蛋喎。唔係呢條啊，你開拆咗隔離個邊櫃咯。捉埋嗰條就差唔多啦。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，係。哇！點啊？俾佢走甩咗啦，不如由佢啦。我唔制啊！我點敢翻埋去煮嘢喎？咁你幫阿珍煮住先咯，阿珍喺度打牌啦。咁我又係你自己話叻過李真超群㗎，你知唔係啊，我係咯，你頭先咪話過你識做後鑊嘅。係啊，你搞掂㗎啦，係咪？如果隻嘢走翻出嚟，你咪順手炒埋蛋咯。記住落多啲薑葱同埋蒜頭啊。而家我哋繼續講冬瓜。聽住個3機就識㗎啦，後鑊。冬瓜盅嘅所有配料。你煎香咗最好炒蛋喎嚇，落多啲鹽都唔怕㗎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咯喎。到阿珍啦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就將個冬瓜切開1半，大小咧就隨便你。你屋企有幾多個人食唔定㗎？冬瓜嘅口咧就應該切啲花紋喎，因為咁樣係可以增加美觀，同時可以增進食慾添。我哋將2個3頭鮑魚喺水裏邊浸腍咗之後，攞出嚟切成碎絲，放入冬瓜盅嗰度。咁樣咧，冬瓜盅咧就完成啦。將冬瓜燉5個鐘頭，直至瓜肉透明就得啦。各位聽眾，冬瓜盅就解釋啦。下星期我係會繼續講佛跳牆嘅。呢個冬瓜盅都幾讚㗎喎。我幫你啊！3位嚟啊，唔好客氣啊。多謝。咩事啊？咩事啊？你又話攞嚟炒蛋嘅？開玩笑，你真是。